今集嘅嘉賓係呢一輯節目入面年紀最細嘅姜濤。16歲生日願望就係自己開始逐漸大嘅時候，覺得好似冇乜太多物質上嘅要求，大家都生活愉快最緊要。姜濤出道以嚟，佢就成為咗大眾嘅焦點。2018年參加電視台選秀節目，全民造星嘅冠軍姜濤，以大熱姿態成為冠軍之後，加入男團 MIRROR 出道。由寂寂無名嘅小男生蛻變成為香港新一代嘅人氣偶像。開心，年青人好似你咁咧，有今日嘅成就嘅，亦都係俾到社會一個好好嘅動力。同你一樣，都係香港出世，我識都唔少歌星㗎，但係我都未見過好似姜濤灣嗰啲咁嘅情景嘅。咁所以咧，即係話咧，你啲 fans 啊多啦，多得嚟咧唔淨止多喎，表達佢對你嘅愛啊，簡直係好犀利。我得26歲已經去到天王級啦。咁呢個咧真係唔容易噶，所以咧係有你咁嘅成就，你一定經過好多辛酸嘅。即係我細個讀書唔叻嘅，又冇乜朋友啦，嗰時又好肥啦，有諗住自我放棄過，諗住就本撇就曳到尾啦。嗰個時候就我要去一個好遠嘅學校喺馬鞍山嘅，嗰程車都要搭成個半鐘噶嘛，咁就我喺嗰程車入邊就又同自己溝通咗好多咯，係咯。哦，你自己開竅嘅。中學有一個老師，佢係全校最惡嘅，而佢都成日都鬧我嘅。但係喺我離開中學嗰一日，佢有同我講過話，即係佢希望我生性。所以我唔知係咪因為呢一句説話，或者話我心入邊始終可能有一個自己嘅夢想喺度，所以嗰一程車就每一日都同自己傾偈，同埋思考將來要點樣做。哦，呢個真係好好。所以可能自從嗰程車之後就生性咗啲咯，係嘛？係啊。即使懂得處理自己嘅情緒同壓力，但係姜濤同時要面對眾多 haters 批評同攻擊。今年26歲嘅佢要承受同經歷嘅都超乎想象，亦令佢喺短時間之內急速成長。姜濤並唔係贏在起跑線上嘅人，但係憑一個選秀比賽，佢揾到屬於自己嘅舞台，受到粉絲愛戴，亦得到唔少工作機會，可以話係成就解鎖。你而家係偶像級嘅天王啦。OK 啊，你自己下一步想做到咩咧？我自己或者我哋成個團隊，其實大家都唔會特別話要特登去追求一啲乜嘢，因為我哋始終都相信，只要將自己嘅嘢做好，你要有嘅嘢就會有，你有時冇嘅嘢就代表你做得唔夠好。咁所以我哋都係 step by step， 就係將我自己都係啦，即係將自己嘅作品希望可以有多啲共鳴咯，令到觀眾。因為我覺得做幕前表演者，你好大嘅任務，一嚟要令觀眾開心啦，二嚟要等觀眾喺你嘅作品入邊揾到一啲療愈佢嘅一啲情緒或者感覺。係，因為我覺得藝術就係可以連接到唔同人之間嘅一個橋梁，絕對係。所以希望自己嘅作品可以做到呢樣嘢咯。詳細嘅嘢係好難嘅，係因為呢個市場中意嘅音樂，可能同我自己本身中意嘅音樂，又有一啲分別，所以要揾嗰個平衡。所以我希望可以喺呢個平衡入邊可以做得最好。好多年青人啦，係視你為偶像。我知道你亦都係經過好困難嘅時候，因為有即係尤其是而家嗰啲社會媒體咁發達，好多人又會話你啊，咁你點樣處理咧？早期嘅階段我會自己可能 po 一啲嘢去講翻呢件事，或者我都有試過去好正面回擊一啲人，係，但係當然我發覺最後呢啲嘢其實因為而家好快，即係你講完又點咧？即係大家唔會有人去知道個真相係乜嘢，所以我自己而家都學習緊嘅。係，我覺得身為公眾人物，我都係嗰句係我要接受你做得呢一行，你就係要令到人哋開心。但係有啲人開心嘅途徑，可能唔係淨係聽你嘅作品，可能有一啲人佢生活唔開心，佢需要一啲宣泄嘅途徑，佢可能要借助呢啲方法。咁我就覺得我要
識得去承受所有人，唔單止係所有人嘅愛，仲有所有人嘅恨。當然自己都要識得去分辨邊啲批評係啱嘅，對自己有幫助。因為我覺得唔可以，你當每一個人鬧你都係唔抵得你。我覺得始終一定有一啲人係為你好嘅，所以我都成日同自己嘅歌迷講啊，即係我成日都話你哋當我係屋企人，你哋要提我有啲咩做得唔好，我都會提你哋有啲咩做得唔好，因為我始終唔想佢哋太神化我。你係一個成功嘅年青人，我哋香港都好多年青人，佢哋感覺到有啲沮喪啊，即係覺得佢做嘢好辛苦啊。如果我要你同佢哋講幾句說話，你會同佢點講？我唔可以講話我要俾大家咩意見，係我覺得係我自己一啲領悟嘅，我唔知一定啱定錯，係，但係我覺得至少喺我而家嘅演藝生涯入邊或者係成長路途中，我覺得可能選擇比努力更加重要，因為我哋要揀啱自己嘅路線。我覺得讀書一定係啱嘅，但係我覺得唔可以忽略太多讀書以外嘅，例如你真正嘅興趣係乜嘢。好多人你讀完書你大個唔知你真正想做啲咩，所以可能當初嘅我就係我知道可能我自己讀書唔掂，但係唔代表我唔努力，但係我要知道自己真正中意嘅係乜嘢。可能你嘅選擇比你嘅努力更加重要某種程度，所以希望可以大家揀啱自己嘅路去行。姜濤亦好重視佢嘅粉絲姜糖，甚至當佢哋係屋企人，彼此互相陪伴、互相支持。而姜糖亦成為姜濤演藝事業嘅強大後盾。我知道你啲 fans 真係瘋狂喎，對你。係姜濤灣嗰啲相我一睇，我哇！真係咁犀利，你點樣吸引到佢哋做你 fans 嘅？我覺得真係好難嘅。可能呢個時代，除咗 artist 本身嘅作品之外，我諗觀眾都會睇一個 artist 佢個人係點樣。因為我諗而家 social media 好發達，其實相對於一個 artist 嘅作品，當然固然重要。可能一啲生活唔愉快嘅一啲民眾，佢哋都好想透過你嘅生活去獲取一啲開心。可能見到你好開心，佢哋又會好開心，即係會當你係一個朋友咁樣。或者我有好多婆婆嘅 fans 都當係啊！我聽講話有個婆婆 fans 因為你而改變佢個生活喎。係啊，因為我覺得係可能佢哋會更加睇重你本身你嘅諗法係點樣，態度係點樣。咁可能我哋而家社交媒體發達嘅時候，我哋都會更加寧願用觀眾接觸到我哋嘅生活。真誠嘅態度我諗比較緊要啲，即係我覺得面對任何嘅事情，大家感受到你嘅真誠，就自然覺得你個人係值得去喜歡嘅。我估係，因為其實有好多 fans 要叫我回信，但係有一封婆婆寫嘅信，佢話佢嘅另一半走咗啦，佢又無兒無女啦，佢又冇朋友喺香港，係真係自己一個。係啊，佢嘅親戚都唔喺香港，佢而家係真係將我當做係佢個孫咁樣咯。如果自己嘅存在可以令到可能呢個城市好孤獨嘅人有一個精神依靠嘅話，其實都自己諗唔到一件事咁樣咯，係咯。你覺得錢重唔重要？錢緊要，呢個老實，你好老實。金牛座因為真係緊要啊！錢緊要啊，定心中富有緊要？心中富有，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就係你要懂得知足嘅。其實如果你今日再有錢，你總會希望自己有，即係我覺得有時唔係錢，係嗰個慾望。人嘅慾望係無窮無盡，你想要嘅嘢會越嚟越多嘅時候，你會越嚟越辛苦。所以我覺得可能適當嘅知足就已經係某種程度嘅心中富有。你珍惜你而家有嘅嘢，係啊。當然唔係話錢唔緊要，我覺得每一個人當然要努力為自己爭取更加好嘅生活，或者俾身邊嘅人係。但係適當嘅知足都好緊要，唔可以無止境地唔可以無止境地想要任何嘢，因為感恩啦，感恩啦，感恩啦。會唔會結婚？好難答㗎呢啲問題，我知好難答嘅。結婚嚟講，其實我老婆喺出邊。各位觀眾冇錯，我係買咗車，至於咩車就唔同大家講啦。揸車有車嘅屋企人啦，咁我阿媽都係好感動嘅，同埋自己揸車嘅時候係會，即係可以更加清楚睇住街上面有好多人，因為自己好少出街啊嘛。
係咯，咁但係自己揸車再睇又係另一種感覺，好似真係有咗一個女朋友咁樣咯。我得閒無事會望下佢咯。我覺得如果有女朋友應該都係呢個感覺，即係。不過真係需要話車對男仔好緊要真係，係啊。講笑。會結婚嚟講就，我諗我會嘅，我會嘅。你會㗎？我會嘅，我覺得因為我係金牛座，我會希望有一個自己嘅家庭嘅，係嘛？哦，咁係好嘅，係我都鼓勵人結婚嘅，因為我都結咗婚40幾年啦，所以得啊，得嘅，得嘅，係得嘅。不過咧，獅子山咧要忍讓。你講啱，有啲獅子山精啊！你真係聰明，所以我越嚟越中意你。多謝你真係啱啊！你要有啲獅子山精。係啦，好緊要，識得忍讓，識得忍讓啊！樂觀，叻，冇錯，飲杯。所以咧，我覺得咧真係敬婚姻，咁後生都已經明白個真理啦。大義啊，好嘢。嗱，好啦，有啲唔敢結添。咁阿姜，你有冇聽過羅文唱嗰首《獅子山下》？有啊，有嘛？係啊，哼兩句嚟聽下得唔得啊？哼兩個版本得唔得啊？可以啊。羅文版同姜濤版，姜濤版就人生總有歡喜，難免亦常有淚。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總是歡笑多於唏噓。呢個我同你合唱，係，即係。但你聽慣羅文版啊？聽下羅文版啦，得唔得？得，好，有。人生總有歡喜，難免亦常有淚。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真係好嘢。身為90後啦，其實我唔知00後啦，90後其實我嗰一代啦，我都知道嘅，係啦，即係其實都有聽好多老一輩嘅前輩去講呢件事。其實我諗最大嘅就係唔放棄嘅精神啩，係我係好明白呢件事，即係我覺得尤其是我有好多朋友係唔係香港人，佢哋嚟到香港嘅時候，都發現街上面每一個香港人都個步伐好快，我相信係每一個人佢哋唔係特登咁快，而係佢哋為咗佢哋嘅生計去奔波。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體驗到大家 even 可能我哋嘅幸福指數唔高，但係我哋都願意為我哋嘅生活去奔波，去唔放棄。我相信呢個係其中一個精神嘅創新咧，好似你哋咁咧，你哋都係創新。我又唔敢話我好創新，係，但係我覺得係敢去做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唔好話自己創唔創新，而係你夠膽去做你未嘗試過嘅嘢。對於你自己嚟講，可能就係一種創新，因為你踏入一個你未入過嘅世界，就好似我今日踏入呢一個房間，對我嚟講亦都係一種創新。即係我覺得係踏出我自己舒適圈嘅，即係我覺得要勇於去做一啲你唔敢去做嘅嘢。我覺得呢啲係大家都要，起碼你年輕嘅時候要嘗試一次。今日咧，我好開心可以同一個即係我認為啊，我近年來見嘅年輕人。最好嘅年輕人傾偈，多謝。咁咧就非常之開心，真嘅。咁啊幾好啊，係嘛？咁你開演唱會先記住請我咯喎。多謝晒，thank you，多謝晒嚇。